Hello，早晨啊！我係細老師。而家係朝早10點鐘。其實未係我嘅起身時間嚟嘅，因為我咧自己嗰個手機咧校咗係10點半起身嘅。咁一般咧我又會即係賴下床啦，咁喺張床咧我度點到大概11點鐘咁，然之後咧起身洗個面刷個牙。咁當然啦，我起身第一樣嘢會做咧就係飲水，呢個好緊要嘅。咁因為咧夜晚我哋會流失咗好多汗，我哋呼吸亦都會流失咗好多水分，咁個人咧係會冇咗好多水嘅。咁所以咧我一起身咧第一樣嘢咧就一定係會先飲水，補充翻啲水分，但啲血液唔好太黏，因為咧如果啲血太黏咧，尤其是如果係老人家血管已經隨住年日慢慢硬化咗。而如果啲血又比較黏，咁好容易咧就會去到一啲比較狹窄嘅地方咧，乘機就會塞。咁如果塞喺啲關節，咁就呢個冤痛啊、啲痹啊，或者點解好似突然間唔靈活啊咁樣。咁呢啲喐佢飲翻夠水咧，通常都會改善到嘅。咁不過咧，如果不幸地呢個係咁啱塞咗喺心臟嘅冠狀動脈咧，咁你就會有一啲假性嘅一啲嘅好似心臟病發嘅唔舒服，咁就會心翳啊嗰啲咁樣。咁呢個咧又係飲翻啲水，咁個心有一個好處，因為咧佢自己會喐啊嘛。咁佢泵下咧，你俾翻水救佢啦。呢啲係因為血液黏稠而去阻塞嘅咧，就通常都自己會通翻佢嘅。但係如果你不幸呢一啲咁樣嘅黏稠嘅血入邊，尤其是如果有啲血塊啊、啲果粒啊呢啲咧塞咗去你嘅大腦咧，咁就會變成堵塞性中風，咁咧就好大件事㗎啦。因為呢啲堵塞性中風咧，佢可能係塞一啲細血管，又可能係塞大血管。咁如果係即係塞細血管，通常都係一紮咁樣塞，咁影響嘅範圍就會好大，咁影響嗰個身體機能咧就會好多。咁佢可以恢復嘅，咁用一啲西醫嘅溶血嘅藥啊，用一啲中醫嘅一啲嘅我哋叫行氣活血嘅藥啊，一啲通血管嘅一啲嘅方法啊，咁慢慢會改善嘅。咁但係咧，呢個咧通常都要一段時間，咁呢段時間咧可能又可能有某一個手腳嘅機能可能會變得好差啊咁樣。咁好多嘢都要人照顧，咁就好弊家伙。咁事緣咧就係近來咧，我有個街坊咧就係因為塞血管，咁就中咗風，咁就入咗醫院。咁呢排咧佢啱啱返咗屋企啦，咁都感恩見佢嘅情況都有改善。咁不過咧就係咯，即係呢個的確係一個唔係好令人舒服嘅一個康復過程。冇人係希望自己即係本來係行得走得，所有嘢都可以自己照顧自己，自己可以扒飯。你有冇諗過你自己食飯都要人哋幫你餵你啊？你有冇諗過去廁所冇人扶你，你去唔到？嗰日早兩日我就好衰咁同一個朋友，即係為咗鼓勵佢好好地去注意身體健康。多啲運動，唔好搞到血液循環唔好，而導致到堵塞性中風，咁就好大鑊啦。咁我點樣去即係除咗提醒佢去注意生活之外，我點樣嚇佢咧？就我鼓勵佢，喂，你試下翻去揾個尿片，自己着個尿片，跟住用一日時間屙尿。屙屎屙入個尿片入邊，喺嗰個尿片入邊咧，屙咗之後咧都要等2至3個鐘，你先至揾人幫你換喎。你唔好即刻換喎，因為人哋唔一定即刻得閒幫你換噶嘛。咁但係你急啊，不論小便大便唔好落地啊，因為你中咗風啊嘛，假設咁你就唯有屙喺小便大便都係屙喺個片度咯。
然之後過2個鐘、3個鐘先叫人嚟幫你換啦。試下感受下呢啲，你就知道中咗風或者活動不靈嘅人，佢哋嗰時嗰個滋味嗰種辛苦。當你能夠感受到呢一種咁樣嘅，體會到呢一種咁樣嘅唔舒服，咁你先至會認認真真而家點樣去保護自己、照顧自己，令個身體唔會咁容易跌入去呢一種咁樣嘅困境裏邊。水要飲夠，要做運動喐動，唔好食太多甜嘅、糖嘅、澱粉嘅嘢，令到個血管太過黏稠。油要食好嘅油，我所指好嘅油係避免 Omega-6嗰啲嘅種子油，因為呢啲會令到你血管發炎，會令到你嘅血管壁會變硬。咁呢啲我哋要小心，適量嘅動物油，適量好嘅 Omega-3嘅油。咁呢啲都係我哋睇見人哋喺度受苦嘅時候，我哋當然唔會幸災樂禍，而係喺度我哋好似一面鏡咁樣去提醒我哋自己要點樣小心照顧自己。所以我從我爸嘅中風，我而家好努力去預防血管嘅問題，去保護血管嘅健康。我睇見我媽係癌症，我就會好留意我哋我自己喺生活上邊，喺飲食上邊有啲乜嘢係要預防癌嘅可能嘅發生。從我唔少嘅病人上邊，我睇見佢哋一個咁嘅習慣，我係會令到佢有某一種嘅受傷，又會或者令到佢有咁樣變咗情緒不穩定。咁我點樣去幫佢之餘，我自己都要提醒自己要小心預防。咁呢個係我哋即係不幸中，我哋睇見即係人哋嘅不幸，我哋都要喺當中學習，唔好俾自己都有呢啲咁樣嘅跌入去同一個困境裏邊。咁喺度同一時間我都要講聲唔好意思，對唔住，因為咧我好衰咁樣去搬到好遠，住咗去大澳。咁咧譬如好多時我夜晚開診，我開到9點10點，返到屋企咧，其實好多時都係凌晨12點幾，甚至1點。琴晚我返到屋企咧，就已經係差唔多凌晨2點咁滯。咁然之後咧，我食啲嘢，沖涼，顧下我隻貓，跟住做少少工作。咁因為有啲工作係要同外國聯繫咧，咁就變咗就好多時都要夜晚黑先至可以做到。咁我好多時瞓覺咧，就真係咧最早都要3、4點㗎啦，有時甚至係成5點先瞓。咁呢個亦都係點解我係會 set 個鬧鐘去到10點幾，因為我起碼我如果3點瞓7個鐘咪10點咯，咁瞓多半個鐘咪10點半咯。咁但係如果我成5點瞓咧，瞓到10點幾係唔夠嘅，係唔夠休息嘅。咁但係咧好多時咧，因為咧大家你哋早起身，咁就會有陣時有事就會向我求助啊，或者問意見啊，咁就可能7點幾、8點幾、9點幾都會 send message 俾我，甚至直接打電話俾我。咁咧我就根本冇得瞓，好似今朝咁樣就連續4個電話，或者係 WhatsApp 電話，或者 Messenger 電話，或者一啲求助嘅 message。咁我今朝我成5點鐘先瞓，咁7點、8點、9點、10點不停都有資訊嚟整醒咗我。咁呢個咧就我係完全唔夠休息。咁所以係啊，對唔住，係因為我衰，我搬咗去大澳，想俾個空間俾自己休息，俾自己可以休息夠先可以幫到大家。咁但係咧，咁又令到大家咧整個上晝揾唔到我。咁希望大家注意翻我朝早咧，我而家真係為咗足夠休息咧，我係會即係唔接電話，我甚至熄咗個電話拎開，唔俾我自己聽到。咁大家如果急嘅就揾急症室啦，如果唔急嘅就等我瞓醒先幫你啦。對唔住，對唔住，呢個係我唔好，我係西西老師。